好啦，咁啊陳浩然醫生咧已經嚟咗啦。咁啊 Ronnie 咧，今日頭先我哋講緊笑咧，落雪嚟咧，叫佢教下點樣正確鏟雪方式。佢話可以㗎，不過你去鏟啫。佢就指揮我。咁好啦，陳醫生早晨。早晨。同我今日講，你真係下次一定要示範。哇，好聰明啊！以為醫生做咗醫生梗係聰明㗎。梗係啦。嗱，今日講埋個頭痛先，同埋陣間有啲示範咧，令到大家咧可能減輕一啲不必要嘅痛楚。咁啊，今日講埋啲咩頭痛咧？係啦，呢個咧就叫做頸椎病變性頭痛。變性啊！會聽都未聽過嘅。病變性，變咗個性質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其實咁咧就係因為個頸椎嘅問題影響到頭痛啦。今次咁啊，頸椎有啲咩會影響頭痛咧？咁譬如話係頸椎嘅退化啦，OK，頸椎嘅移位啦，或者係關節嘅毛病咧，就會影響到呢個頭痛嘅。咁有咩辦法咧？係啦，咁個頭痛其實主要咧就幾樣嘢引起嘅，OK。咁啊，譬如話神經根啦，OK，譬如第一、第二同第三條神經根就會影響個痛啦。所以有兩條筋，所以人哋話就係黐孖筋啦。哦，就係三條，你都幾黐三筋添，痛所以咪痛咯。黐同埋痛係唔同兩樣嘢㗎嘛。哦，好痛啊！咁啊，其實通常有冇話圍繞咩個範圍？係啦，痛嘅位置咧就由頸後邊啦，OK，我哋通常一邊嘅頸後邊，後尾枕去到一邊個面，去到面嗰度、眼嗰度咁樣樣。嗱，今日見到你咧有備而戰咧，即係當你真係有咩可以即係一個治療嘅方法啦，你即係教。最主要其實因為咧呢個係個頸椎嘅問題，咁我哋要喺頸椎度做翻嗰個治療啦。咁所以咧嗰個矯正就唯一最好嗰個方法，就幫你喺頸椎嗰度，冇錯啦，你揾下你做噶啦。咁啊有冇啲嗱？我哋平時即係如果有病，梗係要揾你啦。咁但係可以平時喺屋企做下，有冇啲保健預防？預防啊，係咯。係啦，咁去到呢個程度咧，我哋都會學下點樣去做翻啲保健啦，係啦，啲預防嘅嘢啦，咁樣樣。先由生活講起啦，生活啦，習慣要正常啦，OK。咁我哋作息要正常啦，盡量就係話有足夠嘅休息啦，唔好捱夜啦。朋友喎，越嚟越少喎。點解你開始人哋約親你都話，我要瞓覺早瞓，又唔去啦，又齊瞓咪 OK 咯。好長，大家都返屋企休息。生活正常啲，生活正常啲。咁啊，另外就避免食煙啦、飲酒啦，同埋食啲好高咖啡因嘅食物啦。飲咖啡咁啦嚇。咖啡普通都可以，但係太高就唔好啦。咁另外咧就少食一啲會影響頭痛，即係會令到佢 trigger 到個頭痛嘅食物啦。譬如話好多防腐劑嘅嘢啊、味精嘅嘢啦，譬如話好多香腸啊、醃肉啊，或者係朱古力啊、高脂肪嘅食物，咁我哋都要食咗3條。係咯，我成日都食喎呢啲嘢。3條腸真係。好啦，要改變下習慣啦。跟住嚟就少啲，係啦，食2條。好啦，另外咧就環境啦 ，OK，咁我哋都要保持嗰個空氣流通啦，因為好多時咧香水、古龍水或者油漆咧都會影響到我哋會有頭痛嘅。我就唔搽呢啲香水，不過我真係你講得啱喎。我先試過有入 lift 咧，有啲人搽啲好濃嘅香水咧，我的確真係 trigger我頭痛㗎。係啊，真係有，你講得啱。我唔揀㗎，所以人哋送呢啲俾我，即刻送俾人。係啦，咁另外就做翻運動啦，當然 OK，普通嘅運動我哋都需要做翻嘅。咁咧就最緊要啦，唔好用呢個藉口啦，即係唔好話太忙啊、冇時間啊嚟做藉口，最緊要做運動。係。咁另外咧就係 develop 啲嗜好啦 ，OK，一啲可以幫我哋減低壓力嘅嗜好。睇電影算唔算咧，醫生？睇電影算嘅，不過你唔好睇得好緊張嘅電影。2012世界末日，好大壓力㗎。係啊，畫畫睇下書啊，咁都 OK 嘅 ，OK。咁另外啦，就可以用呢個香薰療法啦 ，OK，話 aromatic therapy，即係嗰啲點住啲油啊，係啦，香薰草啊嗰啲係啦，薰衣草咧，咁可以幫你減低香薰草啊，係啦，減低嗰個壓力啦，咁樣樣。咁啦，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譬如話可以避免一啲留喺同一個位置嘅即係同一個姿勢嘅動作，做 reception 啦，有時自己做電腦 software 嗰啲人就要留意下。咁樣一個 position 啊，冇錯啦。所以你見到我哋做主持成日都好唔尊重嘉賓，唔係㗎，因為阿陳醫生同我講，唔好保持一個。即係唔可以成日做4個咁，所以我哋就咁樣。陳醫生今日有咩教？係啦，30分鐘到啦 ，OK，就應該要喐。就喐，3分鐘咁樣，陳醫生就走咗條頸緊咗。好啦，咁啊仲有咧？仲有譬如話嗰個牙膠啦 ，OK，好多時咧磨牙咧會影響我哋半邊或者兩邊嘅面咧嗰啲肌肉好緊嘅，咁所以係啦，冇錯。可能要揾牙醫嘅。冇錯，你揾牙要 check 清楚先啦，咁樣樣。咁另外咧就飲水啦 ，OK，盡量飲多啲啦 ，OK， 8杯水。OK，飲8杯水，8杯水啊！係啦，8杯水。咁啊，跟住有冇啲食維他命？聽講話而家都有啲係幫助到。係啦，食啲維他命 B 集啦，咁 B complex 係啦就可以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知道咧，即係阿陳醫生咧，就 Ronnie 咧帶咗咧，即係幾幅圖。咁亦都現場咧會同我哋2位主持咧，即係教我哋鬆筋。係最主要鬆咩咧？今日係頸嘅肌肉。頸肌肉係嘛？好，我哋睇一睇第一張肌肉先啊嚇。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拉我哋而家 upper trapezius 就係頸部嘅肌肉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坐直直。坐直直先啦，出翻嚟我哋現場啦。手啦，拉住嗰個凳邊或者坐住個手。係啦，即係其中一邊拉住係啦，拉住凳邊。個 chin 咧就 tuck in。OK。咁手咧就搭過去，擺喺耳仔嘅上邊。
擺耳仔上高。係啦，跟住咧就拉。哇！有啲痛喎，點係咪有問題？哦，扯住嘅喎。啱啦，扯住咧即係話你個肌肉咧就比較緊啲。哦，真係好緊喎。咁要拉幾耐啊？呢個 10至20秒到啦。即係跟住整完一邊就另外一邊。跟住就放啦，跟住就去另外一邊拉住。即係個下巴喎，唔好唔記得。係啦。咁你呢一邊係一定要掹實一樣嘢㗎，係啦，因為咧其實做拉筋啊，或者咁樣講啦，你好似拉條橡筋咁，兩邊橡筋一齊喐咧就冇嘢拉過嘅，一邊 anchor 住一拉咧你先至會拉得開。即係 stretch 翻佢。冇錯啦，所以點解拉住個手就咁解？不過我右邊同我左邊，即係話呢邊勞損多啲。係啦，所以咧如果你做拉筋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將右邊做到好似左邊，或者左邊好似右邊咁，就差唔多啦。好，每邊15至20秒到。冇錯啦。好啦，第二幅圖我哋睇下先。我哋都係咧手咧係拉住嗰個凳邊，個穿就 tuck in，OK。今次手咧就擺喺個耳仔後邊。耳仔後邊，係啦，耳仔後邊。咁個方向咧就係架底 ，OK。舉起手個架底方向向斜地向前拉嘅。架底向斜地向前拉。冇錯啦。哇，好痛喎！係啦，咁呢個做嘅位置咧就係頸後邊嗰塊肌肉。哦。頸後邊嗰塊肌肉。都幾痛喎！哇！我哋啲 cameraman 唔該影我哋，唔好做運動。係咯。唔關你事，你陣間之後做。幾自私啊！好啦，幾扯住嗰個。咁呢邊就調翻轉啦。調翻轉都係拉住邊啦 ，OK。個穿都係tuck in，手都係擺喺後邊，跟住就衝向個架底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有幾可你自己聞到自己架底就係呢個運動。係啦。希望你又衝上嚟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好，第三個。好啦，第三幅圖我哋睇下先。前邊嘅頸嘅前邊嘅 ，OK。嗱，我哋都係手拉住凳邊，穿都係tuck in，OK。跟住咧塊面咧就望個相反方向，所以如果你做左邊嘅話就望個右邊。係。望晒之後咧，手搭過去擺喺耳仔嘅前邊，今次擺喺耳仔前邊啦。哦。就向後拉嘅。哇！拉去後邊。向後拉，係啦。哇！係啦，條筋好似好扯咁喎。原來我係好梗㗎，就係咁樣樣。你而家先知咩？你個性格就係梗㗎啦，根本不嬲。咁啊，too bad for you。咁咪試埋第二邊啦，我哋試埋第二邊啦。好，試埋第二邊。好啦。喐唔到。呢邊好似下巴拉住邊，睇邊個穿，望個相反。望個相反先。係啦，手擺喺耳仔前邊。喺耳仔前邊。跟住拉後。後啦，冇錯啦。哇！簡直好似唔喐得咁。醫生，我諗我要陣間乜嘢？可唔可以同我 adjust 下？如果喐得好少嘅意思，真係已經肌肉係傷緊嘅。兩樣嘢，如果喐得少嘅話，可能你個做個姿勢或者做個方法唔啱啦，或者真係好緊咁樣樣咯。咁即係話，其實如果我哋唔鬆嘅話咧，即係正如話，如果 wrong posture 就會影響你會有頭痛嘅喎。冇錯，會影響有頭痛。你有冇頭痛啊？平時？平時都有㗎。哇！對住你梗係會頭痛啦。咁唔緊要啊，對住我係應該有頭痛，因為我厲害啊嘛。好啦，咁啊，醫生多謝晒。咁咧，咁以後每一次咧，可能介紹下我哋啲唔同嘅 stretching 咧，幫到我好多。咁但係我都會揾你嘅。好嘅。好，多謝晒 Ronnie，多謝晒。我哋一齊做下先啦，嚟啊喂！又拉啊！下巴下低啊！